想同我一齊食？我食嗰啲嘢好齋困困喎，嗰啲係嗰啲雞胸啊，有啲便利店飯團啊，最便利店飯團已經係最好㗎啦 ，OK。我而家望住好多唔同嘅粉紅色啦。我想講呢個畫面真係好靚。每一次我喺 social media 度啦，我喺公開場合啦，我都講粉紅海呢3個字。而家我望到個粉紅海係完美嘅。粉紅海對我嘅定義或者意義啊，佢嘅意義對我嚟講係好大，唔單止係純粹係我中意粉紅色，我覺得你哋着粉紅色好可愛之餘，係我每次見到你哋同粉紅色係 relate 咗，喺我日常嘅生活中，我都每次見到粉紅色我就會諗起你哋。我依家呢支咪，我 request 嘅時候我都係諗住你哋去教究竟要用咩顏色。呢7年嚟，好多謝你哋每一位嘅神童。我相信如果唔係有你哋嘅話，我都唔會支撐到可以行到嚟今日開我自己第2次個人演唱會，所以多謝你哋。呢3年嚟，我每一日都收到好多你哋嘅示愛啦，你哋好直接嘅，唔知你哋直接喺邊度攞翻嚟嘅真係好直接，真係好多 comment 都係直接我愛你啊豬，跟住我係好受嘅 ，OK， 我 OK 嘅，我中意直接嘅。喺邊度學嘅咧？你哋喺邊個身上學翻嚟嘅？我愛你啊豬！咁除咗呢一句之外，其實我喺 social media 上面，無論係 comment 啦、stories 啦、唔同嘅 post 啦，你哋經常都係不斷地去俾愛我啦、正能量我啦、支持我啦，哪怕係每一日我做緊啲咩嘅時候，你哋都會好想知啦，好關心我啦，好想知道我有冇飲水啦，見到我有齋啡嘅時候，就會叫我記住飲水，唔好成日飲齋啡啊！我放 break 嘅時候就會叫我瞌下，喺架車度唞下。你哋每一日都俾咗好多鼓勵我，好多愛我，所以我都好想俾翻同樣嘅愛，同樣嘅鼓勵你哋。我都好想做你哋可以支撐住到你哋嘅嗰個人。所以點解我成日講正能量呢樣嘢，就係因為我接收嘅愛係永遠多過我付出嘅愛嘅份量，所以我每一日都好想提自己一定要係做一個堅強嘅人，要做一個傳遞到能量嘅一個人，我先可以感染到你哋更加多人喺追我嘅路途上，陪伴我嘅路途上，你哋都可以開心。坦白講，我呢7年，尤其是唔係呢7年啦，應該係近排嘅自己啦，有一次跳翻去2023年嗰個好 tense 嘅狀態，一個好忐忑不安嘅狀態。但係我都依然都可以 go through 到。而繼續可以順利咁樣可以開到呢個 Kingdom 演唱會，全因為係你哋支持我啦。而你哋每一日嘅支持對我嚟講就好似一個伴侶咁啦。因為伴侶對我嚟講嘅定義係每一日都會掛住大家，我哋每一日都會掛住大家，我哋每一日都會 message 啦，我哋每一日都會
關心大家做緊咩啦，會同大家 update 啦，互相 update 啦。所以你哋每一位在場每一位嘅神徒，都係我嘅支持同伴侶。